我想分享一下咧，今個月港澳地區 PV Promo 嗰啲禮品係點樣使用嘅。咁首先咧，佢係125 PV 咧就會執到呢一個嘅 Time 嘅精油啦。咁佢係膳食精油嚟嘅。咁啊，即係有少少歇後語想同大家講嘅。咁啊，膳食精油咧，佢嗰個 label 咧就會係白雪雪嘅。咁我呢一支咧就唔係白雪雪嘅。咁但係其實咧佢係嚟自同一個油桶倒出嚟嘅。咁大家自己聯想一下啦，係啦，點樣用咧？咁我就先講，如果 Time 嘅呢個嘅精油咧，百里香咧佢係點樣使用喺我哋嘅即係烹調方面啦，係烤肉啊、烤雞啊、沙律啊、意粉啊，當我哋煮好之後，攞出嚟之前，你可以咧 chop 幾滴落去，然後撈一撈佢，咁就會令到嗰個味道咧就會有 Time 嘅香味。咁呢啲係 for 一啲唔係成日有好多香料喺屋企嘅人啊，香草喺屋企嘅人咧，咁樣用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方法嚟嘅。好啦，咁若果我哋想即係因為佢食都得啊嘛，咁即係搽落身其實佢都係冇問題嘅。咁通常嘅用法咧就會係用喺我哋運動之後想舒緩按摩，我哋就會利用基底油，再加埋1-2滴嘅 Time 咧去按摩我哋需要舒緩嘅位置啦。咁同埋咧呢個 Time 咧佢有一種好強嘅活性咧，就叫做百里酚。咁佢有淨化嘅作用，咁係通常啲人會用喺漱口嘅時候或者一啲薄荷膏。咁佢亦都係即係若果當你譬如攞嚟按摩或者浸腳咧，即係你開罐水攞嚟浸腳，滴1-2滴落去咧，你係可以幫到呢一個活血嘅作用，同埋咧如果有腳氣嘅問題咧，係可以幫到下手。跟住到190 PV 嘅禮品 Super B， 咁Super B 咧佢當中包括 B 集嘅，裏邊有 B1、2、3、5、6、7、12同埋 B9，B9 即係葉酸，咁啊需要補充葉酸嘅人都可以食呢個 Super B。咁當中佢亦都有一啲嘅精油成分嘅，咁亦都係有其他嘅礦物嘅，例如鎂啦、鋅啦等等嘅，咁所以其實有一個比較 balance 啲嘅作用啦。咁乜嘢人適合食咧？就係嗰啲成日都覺得好攰啊、瞓極都唔夠啊、精神能量好低啊、要維護心血管健康啊、要改善情緒啊、要即係成日都佢哋會出街食一啲加工食物啊、食藥食得好，即係長期要食藥嗰啲人啊，壓力過大嘅人咧，咁你就適合食呢個維他命 B 去提升下啦。咁點樣食法咧？係啦，咁呢一個咧補充品係隨餐食嘅。咁有啲人成日都問話，空肚食其實會唔會係個效果係最好啊？空肚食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呢一個嘅補充品咧，佢係脂溶性嘅。咁如果你能夠同埋其他食物一齊，佢有油分各樣咁樣去令到佢更加容易喺我哋嘅即係消化同埋吸收得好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維他命 B 啦。好啦，跟住就到300 PV 嘅禮品，呢一個叫做SPF 50礦物防曬乳。咁呢個礦物防曬乳我真係超級推介嘅。咁點解咧？咁首先講下佢嘅成分先啦。佢咧原來佢裏邊係有蠟菊精油、薰衣草精油同埋乳香精油嘅。咁當中嘅成分咧，亦都唔包括一啲有害嘅嘢啦，例如一啲石油副產品嗰啲啦，咩二惡英啊、人造色素、香料，全部都冇啊。係啦，咁亦都係咧。而家我知道可能好多人咧都會好關注海洋健康嘅，咁佢都係一個海洋友善嘅防曬乳嚟嘅。咁佢對海洋咧係絕對冇環境嘅傷害啦。咁佢防水防汗咧達呢個80分鐘嘅。咁適合即係所有預防防曬嘅皮膚啦。咁啊包括敏感性嘅肌膚嘅。咁我自己嗰個小分享咧就係嗱，你見佢而家呢支咧用到咁扁咧，其實我即係都 keep 住有用嘅。咁因為佢裏邊有乳香又有蠟菊，咁我自己朝頭早搽完一路到夜晚啦，咁我發現咧搽完之後嗰日咧皮膚咧，我覺得係仲滑咗嘅，係啦，咁即係防曬嘅效果嘅產品咧，其實坊間有好多，咁但係搽完之後點樣可以令到你嘅皮膚 keep 得到，甚至乎更加好，咁啊真係唔係講嘅，係真係做得到嘅。咁同埋咧佢咧呢一個嘅效果咧，佢係相對有少少滋潤啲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咧，有啲人佢就會覺得，喂，好似好立喎，你呢個咁樣。咁我自己就有一個都覺得係有啲立嘅。咁但係點解立都要用佢咧？就係因為佢嗰個防曬度又好啦，同埋佢令我皮膚滑咗嘅。咁咧點樣用咧？咁其實咧你可以即係頂落個罌仔度啦。咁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咁樣啦。即係攞咗少少咧，其實咧跟住咧輕輕咁樣印上面，唔係推印上面咧。咁其實咧就好容易咧。令到佢冇咁立㗎啦。咁如果咧你仍然覺得係即係都係有啲立嘅，咁你咪即係搽完呢個防曬好薄咁樣一陣之後咧，就輕輕掃翻啲嘅碎粉去 match 翻嗰個皮膚咁樣，咁就唔會覺得立落。咁而家其實我都搽咗，我覺得係非常之好，係啦。好啦，跟住到最後450 PV 嘅禮品就係呢一個嘅防曬乳霜啦。咁防曬乳霜咧，其實佢就已經係經臨床證實咧可以驅蚊蟲啊，蚊都得嘅，係啦，蚊都係幫到手嘅。咁佢個質地咧就係其實 in between，我自己覺得喺水同油之間嗰種嘅感覺，佢唔係好油，但係佢係有油嘅感覺。咁但係咧，其實比起淨係齋用水咧嘅好處就係佢 long lasting 啲，佢唔會話一噴完咧好快咧就即係冇晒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呢一個係幾 work 嘅，同埋佢不含嗰啲咩避蚊胺啊嗰個 DEET 呢一個嘅成分，所以咧。即係大人細路都啱用啦，咁啊非常之溫和啦，小朋友都用得嘅，素食人士都用得嘅。咁佢當中咧亦都有一啲嘅精油喺裏邊嘅。咁有啲咩精油咧？係有香茅啦、香茅檸檬啦、迷迭香啦、天竺葵、綠薄荷、
百里香同埋丁香嘅。咁呢全部都係有幫助於我哋去驅蚊蟲嘅氣味嚟嘅。咁我會有個少少建議咧，就係若果咧大家咧係即係去街每日拎晒一支噶嘛，咁咧就可以咧用一啲可能舊嘅精油樽啦，咁就配搭翻喺公司買嗰啲嘅精油頭啊，又或者可能呢啲精油你哋用晒咧，其實我洗都唔使噶啦，因為都係精油嚟嘅啫。咁咧就倒落去，然後咧拎出街，咁呢啲咁嘅滾珠頭咧，即刻可以塗抹喺嗰個皮膚嗰度咧，咁你就唔會即係連手都唔使揩到。嗱，揩到咧係冇問題嘅，但係有啲人佢哋可能即係覺得啊，掂完呢個跟住咧就攞嚟食嘢又要洗手，咁可能行山啊剩啊咁樣咧就會覺得個味道好 mix 咗就唔中意咁解嘅啫，就唔係話有啲咩問題咁樣嘅，係啦，咁就係啦，即係希望幫到大家啦，即係香港地下炎炎咧都應該係幾多蚊蟲嘅，係啦，咁啊今個月嘅幾個寶物啦，係啦，就係呢個啦，係啦，咁有啲咩唔明白嘅可以再私信我問點樣使用，係啦，唔該晒。